花膠係一個靚滋寶，個個都知道啦。燕姐3週年炸俾你哋嘅花膠，你哋收到未啊？收到手嘅花膠要點樣搭配嚟煲呢？今日燕姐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花膠配百合，過肺唔會立；花膠配洋參，打氣夠細心；花膠配蓮子，腳軟都馬上指；花膠配紅棗，晚晚都瞓得好；花膠配枸杞，老公晚晚都返屋企。花膠仲有幾個煲湯嘅靚搭配，燕姐一齊俾埋俾你哋。小朋友特別中意嘅花膠、羊肚菌、淮山藥片、無花果，買多球瘦肉落去一齊煲50分鐘。嗱，好似你哋嗰啲成日捱夜剪視頻嘅，就煲呢個花膠、花旗參、石斛、無花果。女人中意紅卜卜嘅花膠、杞子、紅棗、當歸。花膠、杞子、瑤柱、蟲草花，買球瘦肉落去，全家人都可以飲嘅。收到嘅花膠煲起嚟啦！